包袱。呢個院真係有啲嘢，真係覺得重得滯啦。睇下有冇位可以租過嚟擺低啲嘢。擺低咗啲咩上晒？即係攞9點都拎上晒。攞套士力衫冇嘅，得套士力衫。防水褲咯，唔好戴咯。嚇！最緊要就係你成日下咁樣就係重到你行到上去，但係都冇用。你有防水褲都冇用，喺個山腳度。黐線！就係一定要防水褲，我哋呢條咩人黐線！咁有得起我條防水褲咯，我可以冇嘅。你上嘢就冇帶得笨。防水褲真係冇。